咧，米志利斯已經做到2分27嘅咯喎。係啊，好驚人嘅時間咯，就係話即係大家都以為咦破呢個紀錄嘅啦，應該就會係啲 Citroen 去雪鐵龍去破。咁但係既然今朝早咧，我諗米志利斯就非常之開心啦。佢揸住部 Civic 嘅 Honda Civic 咧，係做到非常之好嘅成績，比廠隊嘅 Civic 係更快添㗎。咁呢位匈牙利車手咧，其實咧實力咧係真係唔能夠忽視啊。咁真係喺今朝早嘅 Free Practice 咧，就已經能夠做到非常之快嘅時間，咁啊俾大家個好嘅驚喜。係啊，咁啊米志利斯咧，大家都若果係有記憶嘅話咧，都知道佢曾經咧係喺澳門咧，亦都贏過一個分站嘅冠軍㗎嚇，喺早幾年前。咁所以話咧，呢個車手嚟講咧，對澳門嘅賽道係非常之熟悉㗎。係啊，完全同意啊！咁啊，嗰次佢贏冠軍嗰陣時咧，大家對佢嚟講開頭都唔係一個好起眼嘅車手啦，咁竟然能夠攞到冠軍。咁之後咧，其實佢喺 WTCC 嘅作賽咧，個成績都係相當之理想嘅。雖然就唔係一啲廠車嘅車隊，咁啊以啲獨立車隊嚟講咧，個成績咧係非常之好嘅。嗱，鏡頭所見咧，1號車其實就係應該咁講係應該係去年嘅冠軍啦，就係伊文胡拿咁啊，亦都去年嚟講大家都記得啦，佢就係揸呢個雪佛蘭㗎。係啦，咁啊今年咧係轉揸呢個雪鐵龍，咁係輸咗俾個隊友就係呢個阿羅比士嘅。咁啊，但係咧雖敗猶榮啦，咁佢都係可以咁講咧，大家都知道佢咧係贏過幾屆嘅世界房車賽嘅冠軍，咁啊亦都係一個名將嚟㗎啦。係啊，其實今年佢都贏咗好幾場咁，所以但係咧有好幾場都係攞唔到分，咁所以總積分咧就係輸咗俾阿羅比士㗎。咁啊，但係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有實力嘅車手，因為好多個回合嘅賽事咧，佢都係能夠排到排頭位 pole position 㗎。咁啊，大家對呢個車手其實都好熟悉㗎啦，因為其實參加過澳門嘅賽事好多次啦，都係參加呢啲WTC 嘅比賽，包括11車隊啊，或者係呢個Chevrolet 啊，甚至乎而家嘅雪鐵龍。咁啊，羅比士架車咧就翻咗埋去呢個修理站係調教啦嚇，咁啊相信咧稍後咧佢會出翻嚟嘅，因為有成20幾分鐘佢應該係趕得切出翻嚟嘅。嗱，呢個圈咧可以咁講咧，應該咧就伊人回嚟會做翻啲好嘅時間㗎啦，因為係第2個圈啦已經。咁啊，究竟佢嘅時間會好到咩情況咧？嗱，大家唔知嚇，拭目以待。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就係話東望洋嘅女房車賽嚟講咧，就應該咧今年咧係好大機會創咗個新嘅紀錄㗎。快嘅圈速應該可以咁啊，絕對冇錯啊！咁啊，其實一啲空氣動力學嘅套件其實係升級咗㗎。咁喺呢一啲嘅戰車上邊，就算咧嗰個嘅車胎嘅尺寸咧，其實都大咗㗎。咁啊，由17寸變成18寸嘅。咁啊，所以咧呢啲車咧即係快咧，就絕對唔係偶然㗎。嗱，呢個圈嚟講咧，暫時呢個時間好得意喎。反而咧2號車真係唔好意思我咁講 ，Taquini 反而最快喎。因為 Taquini 嘅今年嚟講咧，只係贏過一個分站冠軍嘅啫。咁啊，本田車隊其實對於 Taquini 嘅表現咧，講真真係唔係咁理想啦。OK， 但係咧就講下又已經唔同咗啦。反而咧就74號阿歐娜嗰部咧就C1 咧，反而係最快嘅，做咗2分29㗎。2分29秒點78啊咁啊一個已經係非常之我要 correction 嘅，佢一部唔係C1嚟嘅，佢一部係應該係呢個舒法蘭嚟㗎。咁啊呢部咧就係25號車芬拿利啊。咁啊，今朝其實佢嘅表現都唔錯㗎。係啊，唔錯㗎，都係喺頭5位㗎，相當之理想啊。芬拿利咧今朝咧做到嘅時間咧2分29秒338嘅，咁啊喺第4位嘅，咁啊但現時咧見到佢仲係調教緊架車，咁啊係啦，佢係揸住部本田嘅。嗱，
嗱，其實今次嚟講，大家會覺得，咦，係咪真係雪佛蘭係一面倒會有優勢呢？其實係未必㗎，因為睇翻其實喺以往咁多個回合嚟講呢，有幾位車手呢，其實個表現呢係曾經係相當之唔錯嘅喎。咁當然啦，就包括係3號車嘅趙頓啦，佢揸 Chevrolet， 哎呀，鏡頭所見呢7號車啊，就7號車啦，就係華倫特嗰部Chevrolet 咧就擺低咗喺度啦。係啦，佢直情係懟咗埋去添啊！你嗱睇到嗰條車胎痕係啊。咁啊好可惜啦嚇，即係喺呢個 free practice， 其實根本係1-2個圈已經咁樣啦。咁啊應該要揾吊雞車嗱，紅旗出咗啦，係啦，因為呢度嚟講咧都係比較係高速嘅，咁啊所以咧都係要吊走佢，唔好妨礙嗰啲車行先啊嚇。咁啊37號鏡頭所見嘅羅貝斯嗰部車咧，就羅比士嗰部車仲喺度喎。嗱，而家我哋重播呢個發生意外嘅鏡頭啊！就係入嗰個彎入得唔好啊，所以佢一出彎嘅時候咧，佢係想救咧，亦都救唔到嗰架車啦嚇。佢係撞咗埋欄嘅，基本上係。咁而家咧就停咗喺呢個14號位嗰度。咁就我諗工作人員都好快脆咧，就會將佢移走佢部車。咁但係佢哋都記住要掃乾淨個地下，因為咧就好多碎片咧就已經係喺個地下度㗎。嗱，而家慢鏡頭所見就係嗱，佢撞咗埋欄，結果咧就再彈翻出嚟㗎。咁啊，同剛才賽事唔同啦。咁啊，呢一節嘅 P-Practice 咧，其實就會停標嘅，即使紅旗都好。咁就依家暫時時間咧靜止喺22分20秒嗰度㗎。咁喺紅旗出事之前呢，最快圈速咧。華倫迪啦，咁你好自然啦，佢真係對自己咁樣，而家冇得繼續去試呢部車就真係好唔滿意啊！好在呢個唔係一個計時嘅排位賽啫，如果唔係咧，佢就好蝕底啦嚇。咁啊冇得出賽嘅話咧，對於佢嚟講啊，真係損失非常之大。其實今年華倫迪嘅表現都算係 OK 嘅，咁同埋佢部車我覺得都幾靚啊，有少少似呢個以前阿 Brown 啊，即係 Formula One 嗰部車啊，白色就布朗車隊係啦，有幾條熒光黃色嘅邊啊，咁啊相當搶眼㗎。咁啊，其實華倫特喺 TC 一組別咧都有70分嘅積分嘅，咁所以絕對唔差㗎。係啊 ，OK 㗎。其實我覺得佢係跑得相當之好嘅，咁但係好可惜啦。你見到佢而家一面茫然啊，咁啊唯有喺度即係，唉冇得講啦。咁啊車將會咧被拖走㗎啦。紅旗出咗之下，所有車咧都埋翻去呢一個收車站嗰度㗎啦。Taquini 啊，咁啊，我頭先都今朝早都講過啦。論經驗咧，全場嚟講咧，嗰個經驗最老道就係佢啦。論年紀咧，亦都係全組啊，即係 WTCC 年紀最大嘅，亦都係佢啊，老馬有火啊！我哋周時都係話佢，因為佢揸車係非常之狼嘅嚇，佢絕對唔會話咧係讓俾啲後生仔嘅，咁所以佢嗰個風格咧係真係可以咁講咧啊！嗰啲後生嘅年青車手對佢咧有愛有恨嘅嚇。係啊，呢位車手咧曾經咧亦都係揸過1級方程式，雖然個成績咧就唔算話特別理想啦，但係佢房車界嘅成就咧相當之好啊，咁所以變咗 Honda 佢今次嚟講重返呢個WTCC 嘅大賽咧，就邀請咗Taquini咧就做佢嘅主帥㗎。係啊，你講開咧，佢喺呢個房車界嚟講咧，佢曾經攞過英國房車嘅總冠軍啦，攞過意大利嘅房車總冠軍啦。咁雖然話佢喺1級嗰陣時候咧，嗰個戰績啊麻麻地，因為點解咧？佢嗰陣時咧就揸部 Alfa Romeo 嘅1級方程式嘅車去比賽嘅，咁所以咧就係嗰個成績就冇咁好啦嚇。OK， 嗱鏡頭所見咧就睇到 Citroen 2014 FIA WTCC 嘅 World Champion 啊，其實咧未賽澳門呢輪賽事咧，佢哋咧車廠咧車隊咧就已經攞咗個總冠軍，即係好似 Formula One 咁樣啊。雖然咧就未跑呢個 Abu Dhabi， 但係 Benz 咧就已經攞咗個總冠軍㗎，一模一樣啊。
車隊總冠軍嚇，咁佢都係榜上有名啊，佢都係其中一位成員啊。係啊，冇錯，伊恩梅拿其實對於喺車隊嘅貢獻咧，相當之大嘅，因為佢首先亦都好穩陣啦，咁啊變咗曾經有好幾場賽事咧，頭3位咧都係呢個雪鐵龍1、2、3咁翻嚟嘅。咁啊，事實上咧，雪鐵龍今年嘅成功都唔係偶然啊嘛，因為佢哋3位車手其實都大有來頭啦。咁啊，伊奧梅拿唔使多介紹啦，咁啊4屆嘅 WTCC 嘅總冠軍啊，咁啊應屆嘅總冠軍盧比斯咧，咁就係3屆嘅阿根廷啊TC 2000組別嘅總冠軍嚟嘅。咁啊，其實咧好少提啊，我哋都咁啊3號車嘅勒布咧，其實都係好嘢嚟嘅喎。係啊。咁咧就9屆嘅 WRC 嘅總冠軍啊。係啦，冇錯啦，就係呢個世界拉力賽嘅呢一個嘅總冠軍嚇。咁啊，所以話咧，佢好多嘅道路咧，佢都熟悉嘅，嗰啲泥路啊，嗰啲沼澤路啊，咁佢都可以咧，就係揸得咧係頭頭是道嘅。咁啊14號車莫比迪尼，咁啊暫時嘅時間麻麻地嘅啫，咁啊2分46秒877，咁就喺第14位。好啦，其實值得提一提嘅咧，就係話咧，有位車手你特別喜愛哥倫尼。好啦，其實值得提一提嘅咧，就係話咧，有位車手你特別喜愛哥倫尼嘅咩啦，就係4號車手啦。係啊。咁啊，今年其實咧真係要賀下佢喎，佢係入咗車壇咧第25週年啊。哇！咁所以佢喺車度咧亦都貼咗一個25週年嘅一個 logo 啊，就慶祝佢。咁佢其實呢25週年對於佢嚟講相當重要啦，因為佢喺車壇咧、房車壇咧，亦都做咗好大嘅貢獻。咁啊，個成績都相當理想㗎。係啦，咁啊，大家若果係有記憶嘅話咧，就應該記得佢第一次嚟澳門呢係揸3級方程式嘅，咁啊當年嚟講呢係贏咗一個回合嘅冠軍，咁啊第2回合呢，佢係衝咗出去葡京灣呢就係失利嘅，咁啊結果呢就係冇辦法呢係攞到名次，咁啊但係呢可以咁講啦啊，咁啊我哋第一次車迷第一次見到佢嘅話呢，就係應該佢係嚟呢個澳門呢係鬥3級方程式嘅，咁啊後來呢佢係轉鬥咧呢個係房車嚇，咁啊亦都係揸過寶馬啊，揸過好多嘅車系嘅嚇，咁啊嗰個成績嚟講咧就係雖然佢係未攞過呢一個嘅話世界嘅前嗰幾位啊，咁但係嚟講咧佢都係一個即係好出色嘅車手，有陣時喺一啲回合裏邊咧佢都唔錯㗎嚇，係啦，見到佢啦4號。係啦，冇錯嗱，你見到咧係有個 Lorry 喺度咧，就係話佢慶祝自己25週年。咁作為一個獨立車手，由於獨立車隊嚟參加呢個成績係啦，冇錯啦，買少見少嘅情況底下咧，咁究竟係咪喺國內咧能夠吸引其他嘅車隊啊去參賽咧啊？咁啊呢一個就不得而知。咁但係咧，若果你話即是話澳門，若果真係話出年咧搞呢個 WTCC 嘅壓軸賽咧，咁啊變咗車迷咧，亦都係一個損失嚟㗎嚇，就睇唔到呢一啲嘅世界房車賽嘅好手喺度啦。係啊，冇錯啊！嗱，譬如好似雪鐵龍咁樣啦，佢都好注重呢個大陸嘅市場啦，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有某幾次啊，佢都有邀請呢個馬清華咧，呢個中國籍嘅車手咧係參加呢個 WTC 賽事嘅。咁馬清華亦都不負眾望喎，佢哋都攞到個分站冠軍嘅喎。咁啊冇錯啦，咁即係俄羅斯嘅莫斯科賽站入邊啊攞咗個分站冠軍啊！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歷史性嘅時刻啊！係啊，冇錯啊！一個中國嘅車手能夠喺 WTCC 裏邊攞冠軍啊，雖然係某個回合啫，咁但係都係值得恭喜嘅。係啦，尤其是咧呢個俄羅斯啊，即係話莫斯科嗰邊咧係都係啱先咧，就係新搞呢個賽事嘅，咁能夠攞到呢一個嘅賽事冠軍咧，真係實屬難得嘅。冇錯啦，鏡頭所見就係啱呢部馬清華呢部，亦都係廠嘅雪鐵龍嚟㗎，大家咧不容忽視㗎。係啦，今朝早咧佢係有多少意外咧？就係即係
停咗喺個賽道嗰度，就冇再比賽嘅，即係冇再練習嘅。而家咧又翻出嚟啦。所以其實如果今次澳門呢個回合嚟講咧，整體嚟講咧係有4部廠嘅雪鐵龍參加嘅。咁啊頭先都介紹過啦，比士嗰部啦，即係話今次嘅總冠軍啦，Williams 啦就係舊年嘅冠軍啦。咁啊頭先亦都提過9號車勒布啊，咁啊亦都係開呢架雪鐵龍嘅廠車。咁啱亦都係頭先講過嘅，就係話33號馬清華就另外一部嘅廠車啦，4部雪鐵龍係廠車㗎。咁啊，賓拿利一部車仍然未出得嚟喎。咁啊，見到都搞咗好耐㗎啦。咁啊，紅旗之前已經搞緊㗎啦。係啊，到而家仲有問題。嗱，呢部就係另外一部嘅 Lada 房車啦，就係俄羅斯車手。係啦，俄羅斯車手嘅就係克魯基斯啊。咁啊，呢位車手嚟講咧就俄羅斯人就爭俄羅斯車隊啊。咁啊，今朝咧就有少少意外嘅，咁但係睇情咧，部車應該都可以出得㗎啦。而家鏡頭捕捉住咧就係呢個 Tarquini 嘅嚇。嗱，同時間咧亦都同呢兩部咧係Honda Civic 係計時間，但兩部 Civic 嘅時間都相當理想喎。比喺頭先嗰個圈嚟講咧係快咗幾多啊？咁啊特別係咧就係暫時嚟講排喺第9位嘅。咁啊佢而家咧比喺發生意外之前已經係快咗0.2秒㗎。咁啊 Mura 更厲害啊！咁啊快咗0.4秒添。咁啊呢個咧就係大會好清楚俾大家睇到咧，就係第一段嘅時間。咁啊所有車咧比第1、2個圈咧都係快咗㗎。咁但係咧第2個計時點嗰邊咧就出現咗黃旗喎。咁啊睇下發生咩事先啊。係啦，點解有黃旗咧？咁如果有黃旗咧，就對呢啲車嚟講咧就絕對有影響啦。係啦，咁啊變咗嗰個車速咧，亦都係要減慢啦，亦都係唔能夠超前啦咁樣就影響咗佢嗰個圈速嘅。但應該咧都係小問題，因為咧好快6期又出現翻啦。係啊，冇錯。咁呢個係小問題嚟嘅啫。又有翻黃旗喎，第2個 sector 有啲奇怪喎。咁但係鏡頭所見咧，就暫時未捕捉到究竟係邊個位置有黃旗。嗱，冇錯啦，咁啊睇到咧就係話因為係話有黃旗啊，咁但係就有少少問題出現。咁啊睇見 Tarquini 嘅車咧明顯係慢晒，咁就係慢咗成7秒鐘㗎。咁啊換句話講，其實而家個 Tarquini 嘅車邊度咧都見唔到啊！暫時嚟講。蒙地路就翻嚟啦，咁啊睇下做咗咩時間。嗱，蒙地路嘅時間應該係快嘅時間嚟嘅，冇錯啦。全場最快係2分29秒咁啊暫時嚟講，呢蒙地路呢部 Honda Civic 咧係做咗個超快嘅時間。但米志利斯應該更加快喎，2分28秒339啊！有好驚人嘅時間。米志利斯咧就雖然係暫時嚟講係比唔上個2分27咁但係記住而家只係跑咗短5個圈時間啫，咁啊已經係做咗個2分28㗎啦。哥倫尼亦都做咗幾好時間，2分29㗎即係25週年紀念啊！咁啊能唔能夠因為25週年喺澳門再度稱王咧？咁樣咁啊做到幾好嘅時間，4號車。伊維梅拿咧暫時咧就喺第5啊，做到2分29秒831。咁啊緊接住佢嘅咧就係侯夫啊，侯夫係做到2分30秒014。咁啊侯夫都攞過分站冠軍㗎，咁就喺呢個北京站嘅時間咧就攞到一個回合嘅冠軍啊。咁啊為呢個 Lada 車都係創造歷史嘅。係啦，令到佢哋歡喜若狂啊！竟然 Lada 都攞個冠軍。咁啊而家個時間其實咧，伊維梅拿同阿何夫嘅時間咧，即係差咗0.2秒啦。咁啊好短。好近嘅時間，咁啊好難想像呢個車廠嘅冠軍 Citroen 係同呢個 Lada 咧，竟然咧係咁接近嘅。咁啊都要期待 Lada 咧下一年嗰部新車，咁啊應該咧 budget 就多咗嘅，咁啊睇下點樣侯夫點樣去發揮啦。冇錯啦。咁啊鏡頭咧就幫馬清華咧就計緊時嘅，佢今朝嘅時間咧就都排到第11㗎。
咁啊，睇下今次啦，會唔會有更加快嘅時間出現？嗱，第一個 sector 嘅時間相當之好啦，但係第二個 sector 咧就麻麻地啦。咁啊，比全場最快圈速咧就慢咗1.7秒嘅。咁啊，鏡頭呢一部33號呢一部嘅車咧就係馬清華部車啦。跟住後夫嗰部啦。暫時最快嘅時間咧，仍然係米哲利斯啊！喺今朝早嘅試車咧，都係佢最快嘅。咁暫時嚟講，亦都係佢最快啊！反而咧，佢係比嗰幾部嘅雪佛蘭咧，雪鐵龍咧係更要快㗎。咁啊，雪鐵龍方面咧，盧比斯咧就翻緊嚟㗎。咁啊，睇睇個時間啦。咁啊，但係應該未必威脅到第一位啊。係啦，究竟盧比斯能唔能夠係攞翻個好啲嘅成績咧？咁啊，去到第3位喎。係啦，第3位2分29都算唔係算一個幾好嘅成績㗎啦。亦都係咧，如果係計幾部雪鐵龍嚟講咧，佢係最快㗎啦。咁啊，奧拿咧又刷新咗佢自己時間啦，上翻第3，咁就做到2分28秒729啊。係啦，就令到盧比斯咧就跌咗落去第4位啦。我見到馬清華部車咧，咁啊每一次嘅 set up run 咧都好快嘅。係啊。咁啊，唔知去到 set up 2可唔可以保持啦？嗱，就 Queenie 咧出翻嚟㗎啦，咁啊頭先咧就我覺得佢係有少少嘅出咗少少意外啦，咁所以變咗咧嗰個圈咧一路都佢未做過一個好嘅時間啊，但係而家咧佢又再出翻嚟，但係佢係收慢咗喎，直情喺加斯蘭斜路就係讓咗俾人哋超前咗佢，佢走咗去呢個開線嗰度啊，俾人哋超前佢喎。暫時咧比較差嘅雪鐵龍車隊嘅車咧，反而係我哋粵賽之王勒布喎。係啊，冇錯啊，就麻麻地啫喎，完全不起眼喎。暫時嚟講咧，就只係喺第12位啊，12位係啦，令人有啲失望啊。咁啊，勒布其實上年咧都專登過嚟澳門就參賽嘅，咁啊參與呢個保時捷杯嘅，咁啊亦都攞到第2位。咁啊，今年就正式做參加 WTCC 啦。係啦，其實車迷對佢應該咧就唔會陌生嘅，因為佢係攞過咧7屆嘅耐力賽嘅冠軍㗎。咁啊來頭咧就好大，咁但係佢又而家冇rally 冇跑耐力賽啦，就參加雪鐵龍車隊嘅。咁啊當然啦，今年嚟講總成績都算係 OK 嘅，幫咗呢個team 咧係攞到呢個隊制嘅冠軍。OK， 馬清華翻嚟啦，咁究竟呢個圈佢會做成點樣咧？會唔會又快翻啲咧？蒙迪路咧就做到2分28秒209，上咗第1㗎啦。咁啊，盧比斯又翻緊嚟，咁馬清華咧就2分30秒201啊，咁啊都係維持翻第9嘅啫。係啦，咁啊上唔到嚟嘅，暫時講真係排第9位，反而咧就蒙迪路咧已經上到第1位啦，咁啊2分28.209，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快嘅時間啊！呢個圈盧比斯應該快啊，呢個圈就。哇！盧比斯2分27秒874啊，盧比斯冇錯啦，已經上咗第1位啦。咁啊而家咧就好對版啊！咁啊呢部雪鐵龍咧暫時嚟講咧就係排喺第1位啦。咁啊呢個時間非常之快，2分27.874。咁啊其實值得讚嘅嘛，盧比斯你話講熟路咧就肯定唔夠其他車手㗎啦。係啊。咁啊，對比於你話泰基尼啊，或者哥倫尼嗰啲，佢簡直係新手添啊！冇錯啦，如果你講正式喺車壇嘅名氣，喺佢攞呢個WTCC 冠軍之前咧，個名氣咧絕對唔及伊恩梅拿或者係勒布嘅。咁但係攞完呢個冠軍之後咧，大家對佢真係另眼相看啊！因為佢唔止即係呢個我可以講唔真係唔係運氣咯，喺每一個回合裏邊嚟講咧，佢亦都曾經攞過排頭位啦，同埋咧佢個每一次比賽咧嗰個情況係好穩定啊！係啦，就始終咧都係保持咧就經常都走入3甲㗎，咁啊令到佢咧累積嘅積分咧亦都係咧大幅咧係拋離咗呢一個伊雲梅拿嘅。咁啊，今年戰績咧就係攞到9個嘅回合嘅冠軍嘅，咁啊而家有4個亞軍、3個季軍咁啊，所以見到好穩定。冇錯啦，你每一次咧，即係無論佢係攞完冠軍、亞軍或者季軍咧，下一個回合嗱，原則上佢係要排翻喺後邊啦。咁但係都追翻上嚟喎，咁所以每一次嚟講，佢啲積分咧一路咁累積咧，令到佢咧就成為今年嘅世界冠軍啦。咁啊，未賽澳門站之前咧，佢積分係去到422分，咁比起第2位嘅伊雲梅拿305分咧係多出
100分以上嘅。係啊，咁亦都係順理成章咧，成為今年嘅總冠軍。咁啊，而家咧佢就係暫時嚟講咧，就以2分27.874咧係成為呢個前列分子啦，就排喺最快嘅位置㗎。係啦，咁啊蒙迪路咧就係排喺第2嘅2分28秒幾嘅，係啊。咁啊蒙迪路咧，大家都對於佢咧亦都唔陌生嘅。呢位西班牙車手咧，曾經咧係玩過一級嘅，玩過一級之後咧，再翻落嚟咧係鬥呢一個 WTCC 嘅。咁所以佢嘅技術咧係有翻咁上下嘅。係啊，佢玩過一級，同埋咧喺一級方程式裏邊咧係攞過積分添嘅。咁啊呢位車手嚟講咧，其實今次參加呢個呢個 WTCC 咧，就呢個本田車隊對佢都係寄予厚望㗎。咁啊佢都OK 㗎。其實喺今年嚟講咧，亦都係能夠攞到呢個分站冠軍㗎。咦，咁泰基尼呢個圈非常之快喎，喺第2個 set 入邊，咁睇下佢翻到嚟做嘅時間係咪真係咁快啦？咁啊落緊嚟㗎啦！冇錯啦，頭先佢放棄咗第1個圈，跟住第2個圈咧就飛咁快翻嚟啊！2分27.216啊！冇錯，就成為最快嘅時間，2分嗱，真係老馬有火啊！阿黎奇，你覺得冇錯喎？係啊，真係好犀利嘅。冇錯啦，咁啊即時咧就而家暫時講2個時間最快2分27秒216啊，就比頭先你話阿盧比士更要快㗎。係啦，咁啊頭先影到咧就係阿 Thompson 啦，咁啊似乎佢都唔好順利喎。英國嘅車手啊，咁啊嚟澳門亦都鬥咗好多年嘅，咁大家對於佢嗰手車咧，亦都係有翻咁上下嘅佢個技術。Thompson現時咧就喺第10位嘅，咁啊做到2分30秒391啊。冇錯啦，咁啊同阿何夫差唔多，何夫咧就係排喺第8位，冇錯啦，咁佢係2分29嘅。咁啊，暫時嚟講，喺呢個試車時間嚟睇咧，就似乎啲本田係幾對版喎。冇錯啊！咁啊已經有3部排喺頭4位啦。冇錯啦，咁啊反而啲雪鐵龍咧，除咗阿盧比士嗰部上咗第2位之後咧，其他嗰2部咧成績咧就似乎係一般啊。咁啊，不過畢竟咧呢一部車都係第一次都圍賽到啦，咁啊可能其實都有啲輸蝕都未定㗎。咁啊，睇下之後排位賽嘅時候會唔會有更大提升啦？嗱，伊人胡咧，暫時嚟講咧都係排喺第7嘅，就2分29。嗱，雖然咁講，佢同而家擺時間最快嘅2分27咧個距離唔係好遠啊。咁但係因為呢紮車其實真係個實力太過接近啦，2分27、28、29、30咁樣。咁所以變咗暫時嚟講咧，對於伊人胡嚟講排喺第呢個7位咧，就成績係絕對唔理想啦。係啦，咁啊勒布啊同埋呢個盧比斯咧都係賣咗去呢個收車站嗰度啊。反而咧2部呢個拉達咧分別咧排喺第8同埋第10咧，我覺得係真係有所交代㗎啦。兩部拉達都係2分29同2分30。咁啊車手當然啦，大家都知道啦，分別咧就係阿侯夫同埋阿 Thompson。咁啊呢邊咧就影住伊維梅拿嘅車內鏡頭㗎。咁啊呢個圈會唔會再快啲咧？咁啊令佢嗰個時間好睇啲咧，因為冇可能只係排喺第6、7位㗎，咁啊真係冇乜面子喎。嗱，咁伊維梅拿翻到嚟㗎啦，2分28秒929啊，咁啊仍然喺第6位啊。係啦，就唔算話特別理想，只係排喺第6位啫，2分28。咁啊雖然咧就係暫時嚟講呢一個最快嘅時間啦。嗱，啱鏡頭所見，伊維梅拿抽頭嗰位咧就係 Morbidelli 啦。大家咧其實對 Morbidelli 都應該係有啲印象㗎。莫比迪利啊，呢位意大利車手，咁曾經咧佢亦都係攞過咧係多項冠軍㗎。咁今次咧佢係以一部呢個 Chevrolet 雪佛蘭咧出賽。嗱，其實佢亦都曾經係攞過一次咧係分站嘅冠軍㗎。咁個實力係 OK 㗎，真係嚇。咁當然啦，其實呢啲車咧係所謂啲獨立車隊，就唔係廠車隊。咁但係佢攞亦都能夠以佢嘅技術補救啦。咁今次嚟澳門嚟講咧，佢都係所謂係TC1 嘅車系列嘅。咁啊，而家暫時嚟講咧，喺總成績咧排喺第9左右㗎。咁
不過咧，而家喺今次嘅試車咧，佢個時間咧就唔算理想啦，排喺14位啊，就係2分32㗎。嗱，伊人梅啊追住阿哥倫尼啊，追到好貼啦。咁啊，一部嘅雪鐵龍即係追住雪佛蘭。係啦，咁我相信咧就係喺呢度都幾難超前佢啊！佢讓俾佢過啊，係啦。咁啊，阿哥倫尼好 gentleman 啊，咁啊無謂 block 住，唔好 block 住對方，就讓你過啦。但係點都好啦，因為頭先咧上路咧就block 咗一 block 啦。咁我諗啊，伊人梅啊，今個圈咧都唔會係特別一個好快嘅時間嘅啫。咁啊，剛才啦，咁啊一直咧都調教緊部車嘅賓拿利啊，咁啊出翻嚟就攞到個唔錯嘅時間啊，做咗2分28秒883，咁就上咗第6位。係啊，比伊人梅更要快喎。咁啊，佢跑嘅圈數都係比較少嘅。OK， 安排咗啲調教方之後咧，就阿盧比士咧出翻去啦。嗱，鏡頭所見嘅咧就係頭先發生一啲意外嘅華倫特嗰部咧，就Chevrolet 咧就已經翻去維修站啦。係啦，哇，都撞得幾厲害喎，原來咬晒喎。講做翻啲快嘅時間咧，因為暫時講伊人梅咧，即係排喺第7位嘅啫。暫時嚟講，呢個排位咧嗰個轉變都唔係好大啊，仍然係頭先 Taquini 咧做咗個快圈，就2分27.216咧係排第1位嘅，排第2位咧就係阿盧比士啦，就係37號嘅雪鐵龍，就係2分27，都係2分27，不過咧就係874，就慢咗啲咁多嘅。咁排第3位嚟講咧，就都係2分28秒，咁就慢咗少少嘅，就係18號啦，18號咧就係阿蒙迪路啊。咁啊，兩部嘅廠嘅Honda Civic 咧，就夾住一部雪鐵龍㗎。咁啊，時間剩翻唔好多㗎啦，咁啊，剩翻2分鐘多啲嘅啫。咁啊，始終咧都係得一部嘅雪鐵龍咧，係比較係令人哋咧係即係話做出一個好啲嘅時間。咁啊，其他嗰2部咧就係始終都係阿勒布啊呢啲咧都係未有好嘅表現。阿伊雲梅拿咧都係咧喺呢個7、8位嘅啫。嗱，呢個圈咧，其實阿伊人梅翻嚟咧，就個成績都係難令人滿意嘅，因為喺上路松山咧，佢又係慢咗，咁所以呢個圈嘅時間亦都係唔會好噶啦。嗱，佢翻到嚟應該係最後一擊噶啦。係啦，最後一圈睇下佢點啦。咁啊，馬清華仍然守住喺第10位。咁啊，往往咧佢第一段咧就好快啊，咁啊去到第2段咧就會慢落嚟㗎啦。冇錯啦，咁係咪佢真係對松山上路嗰個熟悉程度冇咁高，唔係好高啊？咁所以變咗係一上到上路咧，就真係慢晒。即係開頭睇佢，以為佢係喺第1段路咧係有啲好嘅表現，咁嗰個時間咧一路咧都係唔係話太過理想。不過咧雖然咁講，都係10名內嘅。阿勒布咧而家想做一個快圈啊，睇下得唔得啦？嗱，睇翻個時間呢，呢兩部 Honda 啦，好對版喎。Taquini 排第1，而家咧就已經去到蒙迪路排第2啦。兩部都係，而家蒙迪路嗰部車咧就比阿盧比士部更要快嘅，即係兩部 Honda 咧就係先後咧排1、2㗎。其實韋哲利斯都快咗㗎，咁做咗2分27秒889，咁但係咧仍然就喺第4位嘅啫。咁啊，另外一勒布咧都上咗去第6啊，咁啊做到2分28秒661啊。
咁換言之咧，似乎就伊維梅拿嘅成績係比較差啲喎。係咯，竟然有啲意外喎，因為大家其實對伊維梅拿對於澳門嗰條路佢好熟啊，狀態亦都 OK 啊，咁竟然暫時嚟講咧就排得比個上佢兩位隊友更加低添。咁鏡頭咧捕捉住米治利斯同埋蒙地路啊，亦都幫你計緊時㗎。咁其實佢哋兩個咧呢個圈嘅時間咧，暫時都係好快㗎喎。係啊。咁盧比斯亦都做緊快圈㗎。咁睇翻到嚟會唔會有啲執位啦？嗱，最後一個圈㗎啦，因為時間咧其實咧就二大會咧已經夠晒時間㗎啦，即係翻到嚟呢個圈咧都計嘅咁所以變咗呢個圈嚟講咧，對於一啲車手嚟講咧係相當重要啦。嗱，雖然係一個 free practice 但係大家都希望喺 free practice 裏邊咧有個好嘅成績㗎。咁係咪真係能夠 Honda 1、2咁樣鎖定兩個最好嘅時間咧？咁要睇睇翻嚟我諗1分鐘之後咧就有結果啦。嗱，呢卷潮勒布咧喺第一段咧做得亦都相當之好嘅，咁所以變咗咧就非常之唔錯。好可惜蒙地路同埋米治利斯可能都俾一啲嘅 TC 2組別嘅車阻慢咗少少，好可惜啊！所以第二節就做唔到時間。因為蒙地路其實喺第一段嚟講係做個子圈嘅，做個子段啦，唔係子圈啦，咁相當之快嘅。嗱，蒙地路所以放棄咗呢個圈啦，已經。咁好在就唔係排位賽啊。係啦，如果唔係真係激死，哇！呢個位好犀利啊，睇到成線住出去㗎。勒布差唔多翻到嚟㗎啦，我哋睇睇個時間。勒布頭兩段咧其實都唔錯㗎時間。好啦，翻到嚟啦，睇睇佢個時間。2分28秒563，都係第6。侯夫咧就緊隨其後第7嘅。侯夫真係非常之唔錯喎，揸住個 Lada 就比起伊維梅拿咁快喎。嗱，整體嘅成績嚟講咧，其實2分27咧係有4部車，而其中呢4部車咧有3部咧係本田嚟㗎。咁所以本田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喺今次嘅free practice 咧係真係狀態好啊，絕對對版嘅。Taquini 啦呢個蒙迪路啦、米捷利斯啦，3部都係揸得好出色嘅。你睇下呢個冇馬有火，好開心啦！今次唔知有火亦有微笑啊！咁真係好難得咁喺呢個咁短嘅時間做到咁快嘅圈速，咁2分27.216，咁咧暫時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快嘅時間啦。侯夫亦都翻嚟啦。摩不啲嚟翻嚟啦，咁個時間亦都唔算話特別理想嘅啫。咁今次咧呢個free practice 咧就正式結束㗎啦。咁個時間方面嚟講咧，都係做一個幾好嘅時間啦，2分27。頭先我都講過啦，就係阿 Taquini 係做到嘅。咁今次嚟講咧，本田師傅咧就威翻一次啦。咁其實又講翻轉頭喎，喺今朝早7點零鐘嘅試車咧，亦都係本田咧係最快嘅喎。反而呢2次試車咧，呢個大熱門冠軍車隊咧就反而咧就冇能夠攞到呢個最快嘅時間。泰基尼又做咗最快圈速2分27秒216啊！比今朝米治利斯嘅時間2分27秒708咧，其實係推前咗㗎啦。佢隊友蒙地路咧就係第2位。盧比斯第3，米治利斯第4。奧拿就喺第5，勒布第6㗎。第7就係侯夫啦，第8就係賓拿利。伊維梅拿就第9，馬精華第10。
咁啊，哥倫尼第11，趙頓12，咁啊，湯神就第13㗎。咁啊，出現咗少意外嘅華倫特咧就企喺第14。咁啊，頭先提過嘅莫比迪 Well, 尼咧 after 就 a 第15 fantastic 㗎。 weekend in Suzuka, this is a very, very good start here in Macau. Very good out there, Tarquini. How is it for you driving? Track was very dusty this morning of Free Practice Zero, so I just scrubbed the disc and I don't want to force. Now Free Practice 1, the track is a little bit better, but it's not the final track because here the grip improved day by day, hour by hour, so it's stupid to set the car in this condition. It's better to wait tomorrow. I think the track will change a lot. Unfortunately, it's only the first day, but it seems that our car matched very good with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is track. Now, you are a seasoned professional here at Macau. What is key to a good lap here? You need a lot of luck, no traffic, and a fantastic car. I mean, as usual. But here in Macau, it's quite a lottery because you need a good tow for the first part of the track because it's very, very fast, faster than Monza. And after, you have a very twisty part, but not very low on speed. So you need rhythm, you need change of direction, you need traction for the hairpin, and a good quantity of luck. And balls of steel. Yeah, sure. Pedal to metal, especially the first, the Mandarin corner. Well, fingers crossed it'll be as good as it was in Suzuka. Thanks, Tarquini. Thank you.